中史嘅 predicted grade 係 level 5，仲有 DSE 嘅成績係5星。我係陳同學啦，我係嚟自天主教國德聖中學嘅，升中6嘅暑假開始報 Angie 嘅。Angie 嘅卷2啦，卷2我係修知識分子啦。Angie 嘅 notes 係會將人物嘅唔同過程分到好細啦，題型都有根據 past paper 嘅 year 去分，有唔同類型嘅題型啦，清晰咁樣點樣運用到筆記嘅內容去落題目度。功課同埋操卷日嘅配套啦，喺入面咧就分咗好多唔同嘅題型啦，每個題目都有詳細嘅 marking 啦，打足成1000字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嚟嘅。咁我喺考 DSE 之前我都係對住啲 marking 咁溫嘅，而上到考場咧嘅題型其實都係差唔多。中史科遇到嘅困難就係都係好空泛啦，講啲嘢。補咗 Angie 之後 ，Angie 嘅筆記有好多唔同嘅史實啦，喺做題目嘅時候係有根有據啦。Angie 上堂氛圍係好輕鬆啦，佢同我哋都多傾偈，好友善啦，幫我哋改卷啦、積堂。奪升嘅秘訣就係補 Angie 啦，交齊功課啦，要認真聽書啦 ，run marking 咯要。想多謝 Angie 啦，因為轉卷2嘅課題都唔容易 ，Angie 幫咗好多，等我最後可以攞到5星嘅成績。